好多人將宗教與術數掛鈎，認為學習術數最好有宗教信仰或者宗教背景，甚至認為有宗教緣分便等於有術數天賦。呢個係一個非常大嘅誤解，可以話係一個底層邏輯嘅錯誤。雖然兩者都係形而上嘅嘢，但係本質係完全不一樣嘅。本頻道以分享道基師傅獨到嘅見解，傳播傳統正宗及不為人知嘅玄學知識為宗旨，內容涵蓋四柱八字、紫微斗數、風水易卦、相學等多門術數。道基師傅會以坊間師傅及大眾所忽略嘅角度，包括現實世界中實行性嘅考慮，去審視並重新詮釋古今玄學。無論閣下是否擁有玄學知識，無論閣下正處於人生邊個階段，呢度唔單止能夠讓你識別江湖神棍與小人伎倆，更能夠讓你比別人企得更高，睇得更遠。文章於2025年7月2日刊於道基玄學網站。如果你喺收睇本視頻之後有所啟發，歡迎大方點讚與分享。因果法則之下，你分享有價值嘅知識，你將獲得更多有價值嘅知識；你讚賞別人，你將獲得更多讚賞。宗教嘅體性，宗教係一種將世間真理融入信仰嘅混合體。大家作為人，只有下而上嘅敬服。不同嘅宗教文化有不同嘅戒律去約束信眾嘅思想及行為。即使係宣揚眾生平等嘅佛教，各種支派嘅終極教義都係依其支派認定嘅法為尊，只係所要敬服嘅係法，而唔係人。奈何呢啲法有偏卻係由人嚟定嘅，且仲會因應時代同社會嘅變遷嚟作出修訂。由於法或神都非有形之物，亦從冇一種法或一位神能同時令世上所有人都相信其為一切之尊。所以無論以法為尊或是以神為尊嘅宗教，每一個宗教團體都需要另有領導者或者精神領袖嚟帶領信眾，以確保信眾嘅思想及行為喺其宗教界定嘅範圍內活動。術數嘅體性，以術數於道基嚟睇，實是術與數嘅融合。術為個人內在嘅能量修為以及表現手法，數為外在抽象嘅計算方法，兩者皆有其特定且千古不變嘅操作法則。正確運用術數可以協助我哋知曉及預測世間人事物嘅不同層面，再而明白世間真理。醫、卜、命、相、山五術均可融入個人內在能量加以運用，當中又以山術最需要個人內在能量嚟啟動與運行，醫術則最唔需要。但唔需要唔代表不能。懂得將個人內在能量運用喺醫術嘅醫者，同純學理或手法行醫嘅醫者，完全係兩個層級。呢個係好多現代醫學生所不能理解甚至冇嘅概念。運用術數嘅人與術數之間並冇身份上嘅高低差別。術數如刀亦如線，善惡全乎用心。無論係通天地達鬼神嘅山術，或係救死扶傷嘅醫術，最終掌控者仍係運用之人，而非術或數嘅本身。人才是不可缺乏嘅媒介。我哋作為人之於術數，可以亦應禮敬之，但絕非盲目拜服之。宗教與術數嘅重要分別，宗教所追求嘅係內在嘅感受，術數所重視嘅係外在嘅功能。兩者或者有重疊之處，但到底係不一樣嘅。道基一直反對冇深入接觸多種宗教嘅人便導入信仰，更加唔應該為咗要滿足心靈嘅需要而去擁有宗教信仰。呢個都會令一個人對世界失去客觀認知，而且一旦有事情令到信仰崩塌，心靈亦都會隨之而瓦解。古往今來，世上大部分嘅戰爭與紛爭都係由宗教引起㗎。有人為咗得到永生，有人為咗離苦得樂，有人為咗72位處女，種種嘅利益誘惑，令大部分人都喺度擺布同被擺布之間。唔好以為自己可以輕易成為嗰個清醒嘅例外。試想下，如果你有宗教信仰，有人嚟破壞你嘅法或者神，你會唔會維護你嘅法或者神？你嘅法或神是否有律條要信眾維護自己嘅信仰？紛爭便由此而起。道基深信，廣闊嘅知識、開明嘅思想同寬容嘅內心所開發出嚟嘅智慧，係穿越時空最好嘅憑證。無論你將來要到天堂或者地獄，又或者再度要投胎輪迴，與生俱來嘅智慧亦只會引領你成長，而唔係一再讓你墮落。P.S. 世間自要真理，無非東南西北、日出日落、生老病死，仲有食喝拉撒睡。如果你喺收睇本視頻之後有所啟發，歡迎大方點讚與分享。因果法則之下，你分享有價值嘅知識，你
你將獲得更多有價值嘅知識；你讚賞別人，你將獲得更多讚賞。如果你對頻道或者視頻內容有任何意見，歡迎留言話我知。多謝收睇，祝各位身體健康，生活愉快。